Hello，大家好，我係 Doris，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下點樣利用橡筋帶去做翻我哋下肢嘅核心肌群力量訓練，包括我哋臀部、大腿前後方同埋我哋嘅大腿內側。咁我而家示範下，首先將個帶包喺我哋嘅膝頭位，雙腳之間距離一個拳頭嘅闊度啦。最好咧就係平坦包住個膝頭，以防陣間咧過分咁樣向上捲起嘅。然後我哋分闊雙腳同佢身體嘅闊度一樣啦，攬前我哋嘅腳一大步，盡可能攬闊少少啦，確保我哋陣間落嚟嘅時候，膝頭曲膝係喺我哋個腳腕嘅上方嘅。好，吸啖氣，企直嘅人調整下個盤骨同個肚臍對住正前方。呼氣嘅時候，大概用5至10秒均速咁樣落去，記得收腹收臀。好，落到差唔多個膝頭跪到地下啦，然後吸翻啖氣，呼氣，再用翻5至10秒均速咁翻上嚟，記得大髀內側要用力夾埋，但係個膝頭唔好內扣嘅。好，我而家側身做一次示範。好，盡量分闊雙腳啦。然後我哋吸啖氣，調整下我哋嘅盤骨對住正前方。好，呼氣，用5至10秒慢慢落去。好，落晒去之後，吸翻啖氣，呼氣，再慢慢翻上嚟。咁呢個動作除咗話幫我哋訓練下肢嘅肌力以外咧，亦都可以訓練我哋嘅平衡感嘅。咁大家有時間不妨練下，每次可以練3至5下為之一組啦。記得做完右邊又要做翻左邊喎。咁今日嘅分享到呢度，下次再見，拜拜。